The next stop is Redview Estate. 下一站是丽园村。一齊保持車廂清潔，請勿飲食，帶走自己嘅垃圾，咁就大家可以享受舒適嘅巴士旅程啦。多謝你。Let's keep the bus clean. Please eat your food and take away your food bucket so everyone can enjoy the comfortable bus journey. Thank you. 下一站係禾輋邨。The next stop is Rocher Estate. 下一站是和奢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我唔同你兩個坐，我拎好多嘢，我自己坐。下一站係火炭村。坐呢個可以。火炭 Village。下一站是火炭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你嗰支筆我哋啊，唔好話錯嘅，你自己坐。你唔好同佢兩個一齊坐。我去坐。可能休息啊。媽咪，你唔好同我坐，因為我同你兩個坐，我拎住咁多嘢我自己坐。不過你嗰度危險啊！坐個位，佢有個男睇到佢跌落咗嗰陣。唉，啱啱有車我睇你睇到。係啊，我有排等啊，有時啱啱行出嚟見到我慢陣咯，冇出嗰陣都我咗啦。呢個司機好好。係啊。唉，我自己坐。唉，曬到死。坐好。翻嚟洗好多次㗎。買好多嘢飲食啦。或者就去買菜啫。你哋最中意嚟呢度飲汁㗎啦。係啊，冇錯，最中意。到呢度七級嗰啲飲。嗰啲牛油果唔知偷咩嚟？偷咗唔知車瓜定咩有陣車嘅，但係都可以。即係我中意。我哋下次飲西瓜。下次先啦。啱啱瓜就西瓜。啱啱開放幾？呢餐我有。佢應該都好賣嘅，都唔錯。呢餐我有接受。係
先去買提子嗰度係一樣㗎。哦，即係佢開嚟呢度嘅，自己生果自己做揾貨。啊，你自己打咁樣。呢個就晏晝開嘅，呢個即係11點後。呢個似係老闆。係啊，呢個老闆嚟㗎。這站係紅頭髮路。上面嗰個。The next stop is 佢成日嚟嘅，佢春認得唔出奇㗎。成日嚟呢度買嘢㗎。下一站是你嗰陣時一放假咧，我就帶佢落嚟買餸咧。因為你翻咗中係啦。一次係你翻到工你就請緊握扶手。我哋出中我哋打3,000蚊嗰陣時，我都玩一鋪咯，唔使咁多啊。我玩2鋪，玩2鋪你唔好玩。我中意沙田多啲啊，因為沙田有聖母機咯。你係咪諗住之後成日？我聽日去剪頭髮。出門啊嘛。係啊。我啲頭髮。你最好打電話我就咪開唔開或者 WhatsApp。佢星期二有時。邊個星期？聽日星期幾啊？星期3咯。星期3啊？哦。冇理由啊！佢冇行一個月。佢個仔今日打過星期2。唔係啊，我其實唔係啊。我知啊知啊。你話我做你仔啊嘛？下一站係火炭駿洋村。The next stop is Welcome to Yonge Place。下一站是火炭駿洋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哥哥唔係成日買，佢晏晝